good and bad and the best of memories. It's been so long, but you're still remember me. After all these years, I found out finally can't go back or change it, but I wouldn't trade a moment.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Ivan 啦。而家呢上水港鐵站，轉頭會落去搭呢個76K 巴士去呢個新田交匯處啊，即係嗰個黃巴站。今日同大家行呢個鐵坑山同埋呢個蛇嶺，跟住會喺河上鄉嗰邊落翻山嘅，咁啊大約8K 半左右啦，都行翻去上水。咁啊，而家落去揾翻個巴士先，應該 C 出口行落去就係嘅。去到再影。好啦，呢個就係黃巴站啊，即係新田嗰個巴士站啊。咁我轉頭我哋就會經呢個落馬洲，上呢個鐵坑山。又經蛇嶺、河上鄉出翻嚟，然後過上水，大約9公里左右啦。咁而家去埋個洗手間先，對面有洗手間，去埋洗手間就正式出發。好啦，離開洗手間，喺呢度寫住啦，黃巴入口啊！我哋要過對面馬路，過對面馬路，沿住呢個落馬洲路行，前邊路口轉左，見到呢個叫做落馬洲瞭望台，呢個係第一個景點。上去瞭望台先，而家轉入呢條叫落馬洲路。好啦，由起步點黃巴站行到嚟呢度，啱啱有個分岔路轉右嘅。行咗1K 到啦，我哋會上呢個落馬洲瞭望台，對面福田口岸。落馬洲瞭望台。我哋上一上去瞭望台先。我梗係唔會嚟嗰啲識嚟。我哋行完嗰個瞭望台先上呢個鐵坑山。呢一個成日講到。沿住石屎路轉咗上嚟，一條大斜路啊！呢度好多年前我踩過單車。上過嚟，所以呢條路我有啲印象。前面就有個觀景台。水型嗰啲唔撚去斜路嘅唔去。落馬洲瞭望台，呢條斜路雖然短，但係都幾斜。前面就係警署啊，落馬洲警署。我哋轉咗入去呢個瞭望台先。好，出埋個觀景台望下先。講一講話時話，點解今日會行呢條路線呢？話晒下個禮拜就大年初一啦，踏入馬年啦。咁啊，蛇年就仲有幾日就完結啦，所以我哋就今日行一行呢個蛇嶺，送蛇迎馬。所以今日揀咗行下呢條路線啦。前面就落馬洲、福田一帶。今日會上一上蛇嶺，但係上蛇嶺之前，我哋要上嗰條鐵坑山。我上網睇鐵坑山頭嗰段都比較密草啲嘅。呢度望遠鏡啊，有興趣望下。好，前面落馬洲警署，轉右手邊，轉右手邊有條山路上鐵坑山嘅。睇下先，有個路牌啊，就係呢條路仔。
我哋一路仔入去，寫住鐵坑山，我哋就沿住一路開始入去啊！不過執定支樹枝先，上網睇入邊都有蜘蛛網，掃下網先。好，行入嚟個狀況，影一影先，有絲帶啊！攞棍，唔使，執咗支樹枝。上網話呢度好鬼多蜘蛛網啊，費事食鬼晒啲網啊！係頭一段啫，頭一段比較密林啲啫，之後開揚噶啦又。好啦，暫時都路況就係咁啦。哇！今日撞鬼咁鬼熱嘅，一路都有絲帶，清晰嘅。都有一定嘅斜度啊！行錯路，原來係隔離呢條山路，咁啊沿住呢條山路上呢個頂，咁啊落翻先。浮沙水石路線，佢有線喺度，真係考線啊！慢慢落，好仔。哇！頭段啲路都比較密林啲啊，我慢慢行咗上去先。哇！今日都熱啊，真係新年喎，再着短袖衫啊！而家唔知23度定24度。哇！上咗個頂先，回望翻後面。我啲隊友，頭先我就行咗上去呢個山仔度，呢個山仔唔啱嘅。哦，繼續行。不過呢個浮沙碎石，哎呀，要踩穩每一步啊！好線啊！上到嚟望下啲風景先，對面係深圳啊，福田口岸。嗰度就係而家嗰個河套區，嗰邊有路啊。咁我再上多少少，應該前面就係嗰個鐵坑山。等埋啲隊友先，因為呢條路真係線，小心啲行呢條。上到呢個平原啊！哇！呢個位置其實都幾靚，雖然座山唔高啊。海拔100零米，但係影下四周圍都幾靚。前面就係鐵坑山，我哋轉頭去上去。我等埋啲 friend 先，啲 friend 都就到啦。呢條線都係第一次行，上網睇有人行過。呢度有話有呢個小雞公嶺之稱啊，應該過埋個山頭望咧就好靚。嗰條山脈，嗰條線，哇！呢度有啲似嗰個龍山軍路啲 feel。我呢度夏天行都幾熱啊，冇遮冇擋呢度。
接近宮頂嘅位置，其實仲有2步路到頂啊。不過我見到有個位影下都幾靚，人哋就話小雞公嶺之稱就係前面嗰位，都幾似嘅。影下相先。好啦，到達呢個蛇嶺嘅頂啊！呢度就冇標高柱，但係有個躉嘅，有個石屎躉，就係呢個躉啦。唔知寫咩咧？134米啊，唔知影唔影到？呢就係鐵坑山嘅高度啊！我哋轉頭會過埋嗰邊蛇嶺。好快啫！呢度嘟，即係喺呢度嘟落，跟住再上翻對面個山頭，就蛇嶺山頭。跟住我哋就喺河上鄉嗰邊走啦。不過如果早咧，時間有多咧，我就想去埋嗰個望月樓啊，即係啱啱羅湖火車站嗰度咧有個景光。不過嗰度就要兜個圈，不過睇時間啦，時間許可。我就行嗰邊啦。如果唔係咁夠時間嘅，咁我哋就去返河上鄉食豆腐花算數啦。因為個 friend 今晚都約咗人食飯啦，所以都要預5點零鐘要返去上水嗰邊搭車走。所以睇時間啦，夠時間就行埋嗰邊，唔夠時間河上鄉走。而家啲 friend 仲喺上緊嚟，上落去。好，落山，浮沙碎石。行慣都處理到嘅，不過自己衡量下。不過夏天咧，我就勸真係唔好行呢度，呢度光禿禿嘅，樹都冇棵。呢啲真係曬 Q 死夏天。慢慢落，哇！老實講，哇！呢堆嘢都真係跣，浮沙碎石為主啊！哎呦！慢慢落，哇！撈舊就浮沙碎石啦。就翻落到底個底，落到個底，跟住就炒翻出去呢個位，再上頂。哇！呢段都〜真係跣，落到底，哇！有啲斜度，加有啲跣度。哇！今日全部都係浮沙碎石路段。好乸線，呢度慢慢睇住點樣落先，唔係講少嗰隻線啊！哎呦，快啲！其實都行多2步都到咯，前面有個分岔路口。轉左咧，我睇地圖有個山頭仔，不知名嘅山頭，冇名嘅。咁我哋轉彎右，跟住就蛇嶺頂，就快到啦。哇！呢個位影好靚，真係有小雞公嶺之稱嚇。翻版啊！哇！呢條路老實講，玩下跑都幾好喎，唔難跑嘅呢條路。好，宮頂再影啊！哇，宮頂，哇！你睇成個山頭都光禿禿嘅，哇！真係夏天如果行呢條路，奉勸真係大家帶定把遮，如果唔係真係曬暈都似。哇！睇下低，呢邊就福田。我哋呢邊就錦田，好上頂，光禿禿嘅頂啊！
一起上頂。其實呢度就矮嘅，着聲就上到頂啦。如果夏天行呢度就辛苦嘅，辛苦在冇得遮擋。行咗一陣上到頂啦，上咗一半啦，喺度。第一個頂。呢度有個石屎墩，唔知有冇名堂嘅。仲有好短距離到啦，蛇嶺標高處，今日最高點143米。呢度影翻後面，我哋喺嗰個山頭過嚟，喺度慢慢過嚟。最後一段，跟住就到標高處啦。今日最高處，今日暴曬指數都強啊！原來睇咗翻天文台，現時氣溫27度，撞佢個鬼！今日真係熱啦！就到頂，跟住去河上鄉食豆腐花。蛇嶺標高處143米，今日最高嘅一點啊！標標好，眼前福田口岸，下底呢啲一座座河套區，嗰邊就去返羅湖區，遠望見到小梧桐電視塔添。呢邊香港啊，我哋喺呢邊過嚟啊！呢邊咁影翻啲山脈都幾靚，好影下先。下邊影多次先，跟住就準備落山。386，咁就真晒啦！係喎，好一步，由起步點到蛇嶺個頂，行咗3.74K， 即係唔夠3.8。而家準備落山啦，而家慢慢落翻山。而家幾點先？報一報時先。啱啱3點22分。好，落山。今日行啲輕強啲，今日唔好行啲咁辛苦啊！真心呢段路咧，其實真係唔難行嘅，不過就主要都係浮沙碎石為主，要行就真係要小心啲。同埋呢個最難，我覺得唔係行，係曬。因為如果你夏天行呢個位咧，光禿曬住咧，零樹蔭啊，都幾係嘢，同埋加埋浮沙碎石，你又唔行得快。所以夏天要行呢段路真係自己諗下，曬 Q 死啊！就快落到底啦！呢段路係今日應該最難嘅一段路，呢段路真係難啊！要慢慢揾路啊！兩邊都線啊！慢慢落，咁啊最難嘅一段，影翻相先，小心啲啊！大家，我都要揾路啊，好似側根易行啲。冇錯，揀咗側根嗰邊路行，的確好行啲。所以有時落山咧，遇出呢啲路咧，都要望一望個地形，
竟揀邊條路，揀啱路落咧就簡單好多啊！呢啲起碼都有啲搭腳位，冇咁跣。好，落到底，又過一關。哇，咁多坡嘅，喂，喺啲蘆葦草啊！呢段路真係最崎嶇啊乜，慢慢落。哇！呢個山頭幾靚，嗰啲蘆葦啊，成個山頭都係喎，睇唔睇到？哇，幾鬼靚喎呢度！好啦，我哋沿住呢條路繼續落，好快到馬路啦。而家其實都見到下低啲村屋啦。而家大約幾點先？3點37分。行咗4.2公里左右啦。睇啲 friend 落出嚟未先？落緊啦，都就落到嚟啦。哇！落到底，呢啲蘆葦啊，高過個人啊！哇！蘆葦淋喺度，哇，幾靚，高過個人啊，仲高過我。我都想捐入去喺度影張相都好喎。6.4天去到彩虹我都係翻。好啦，終於落翻啲有樹蔭個位啦。唔使曬啦。而家時間尚早，決定過埋呢個望月樓，即係經馬草壟嗰邊走。我哋唔落河上鄉啦。馬草壟落望月樓，然後經大水管。行翻出去上水，而家就邊陣啦？行 Plan 2啊，第二條路先。哇！經過人哋啲村啊，池塘呢度唔知咩村。哇！呢條狗係咁衝，係咁吠啊！頭先有個池，呢度咩村咧？上網睇翻先。最驚啲狗撲出嚟啫！呢度好啦，見到前面有條馬路，轉右手方向咧就出河上鄉。我哋轉左手邊去馬草壟，終於行翻條大馬路啦。咁我哋轉左啊，轉左手邊，原來隔離有個羅湖靶場。我哋繼續沿馬路，得去望埋呢個望月樓先。食豆腐花。轉入去入邊蛇嶺村啊！睇嚟頭先我哋入邊嗰條係蛇嶺村，我哋唔好入去啦，我哋繼續直去。馬草壟新村，唔使揮得咁驚，我哋唔會入嚟嘅。啲狗好勁啊！前面係咪有嗰間屋打卡位啊？我記得好似士多嚟嘅咩？即係可能踩過呢段路，我哋都。而家沿住呢條馬路行咧，呢條叫廖博路，再行前少少就係廖博村。過埋廖博村就見到個望月樓定德月樓，我真係唔記得咗，就到啦。跟住就喺度食豆腐花。廖博村到咗，已經望一望點樣行先，係咪行上？入邊呢條路，呢條馬路爭啲行錯，爭啲入咗人哋條村度，就行呢條馬路上。咁就快到啦。叫德月樓啊，睇到啦，德月樓啊。喺後邊睇住。離開條馬路先，我哋沿住小路一落去就係德月樓啦。
就到啦，就到啦！而家行咗7.2公里，即係由起步點計7.2公里。我哋啱啱隔離又望到羅湖關口啦。哇！我哋嘅左手邊羅湖檢疫大樓啊！我哋到啦，到啦，到啦！到啦，到啦！就快到個景江啊！得月樓啊，終於到啦！前面羅湖關口、羅湖車站、得月樓景江啊！沿住大水管，我哋轉頭行落去食埋豆腐花。因為有禁區先入得去嘅，禁區牌、禁區紙。特登嚟呢度影張相。哦，嗰陣時成日踩單車過喺度㗎，而家都冇踩過啦。嗰日都係踩下單車過返嚟呢度行個圈先。呢條路啊，踩單車啊，不知幾爽啊！前面呢，就係好多人打卡嗰啲大水管啊，啱啱落埋去嗰度望一望先。咁啊遊山玩水嘛！哇！隔離嗰啲係咪公安嗰啲大陸嗰啲艇嚟嘅？定係香港嘅咧？唔係喎，深圳喎寫住。好，我哋去前面食埋豆腐花。跟住落大水管，然後慢慢行返去上水站。沿住呢條路行出嚟咧，原來呢度叫梧桐河啊！哇！嗰條水管上面咧好大隻嗰啲雀仔，唔知乜 Q 嘢嚟嘅，黑色嘅，好 Q 大隻嘅喎。梧桐河啊！經過水管底先，好舒服嘅環境啊！呢度真係適宜踩單車，行都唔錯嘅。哇！好多羊啊，好多黑草羊啊！哇！一群啊，好多羊喺邊。放羊啊！哇！全部都係羊啊！哦，呢個放羊，哇！呢度都有30-40隻啊！喺度食，哇！啲羊咩仔啊！影下隻羊咩仔先。隻羊咩仔啊？呢啲離遠望住個狗仔啊！哇！食緊草啊，幾滋味嘅嘢。好，繼續。睇完羊，呢度又有牛。哇！有牛有羊啊！哇！有肥牛啊，有黑草羊啊，喂，掂喎！哇！有班羊仔過緊嚟啊！都唔係羊仔啊！佢會唔會攞隻角撞我哋嘅咧？影下你哋啫！哇！呢度有一群牛添啊！哇！而家嘅對面呢，就係好多人打卡個水管底，咁啊睇下夠唔夠時間行過去水管底去影相啦。不過而家去醫咗個肚先，食咗個豆腐花先。如果真係過去就要過嗰邊啦，嗰邊一大紮水管，啲人喺嗰度影相機都幾靚。好，去到呢個十字路口，轉右手邊。可以去食豆腐花，冇所謂啊！轉左手邊就係大水管，
我哋去邊間先？呢度有一間食豆腐花嘅，前面都有，睇下食邊間好先。而家有另外一個牌咯喎，即係呢條河係唔同河同呢個雙魚河嘅交界位嚟嘅。前面係上水啊，呢邊就雙魚河。好，到呢個河上鄉，入去食呢個豆腐花。兜咗個大圈啊，過嚟食豆腐花。就係呢間啊，美味。啊！食嘢啊，肚餓啊！豆腐花神喎、啊，咪你咪踩單車，咪特登行入嚟，你點會有人入嚟啊？買嘢食先，收咗爐啊，陰公豬啊，乜都冇得食啊！而家淨係買到支豆漿飲咋，頂住先啦。影下啲牌先。有咩食先？任食豆腐花就15蚊位啊！不過佢啱啱收咗爐啦，收鋪啦，所以乜都冇啊。個環境就係咁啊。豆腐花就食唔到啦，影下個像先。呢個叫豆腐神啊！報一報，今日啱啱行咗10K 啊，由起步點行到而家呢個位，啱啱行咗10K 啊！咁啊食完豆腐花算啦，段片拍到呢度啦。咁而家就慢慢行埋出上水，就搭車走啦。咁就下段片見啦，拜拜。